先問第一個問題先啦。咁其實點解咧會有文娛享樂專區呢個文娛享樂嘅團購專區呢個 idea 嘅咧？思文，你有冇睇drama 嘅平時？都有，不過可能有陣時咧就係即係靠朋友啊，或者係即係喺網上面啊，見到大家 like 嘅時候，咁就去到睇下。不過有陣時咧，可能都已經係 miss 咗嗰個期㗎啦喎。係啊，其實呢個情況都好普遍。我哋而家市面其實見到咧，我哋市面其實見到有好多一啲平台啦，咁佢可能係一邊主要係做宣傳嘅，或者係做銷售嘅。咁而我哋呢一個文娛享樂專區嘅平台咧，咁都係一個平台，不過咧我哋就集咗可以做宣傳同埋做呢一個銷售集於一身。咁變咗就可以幫到啲消費者有個更方便嘅渠道啦，好集中咁樣啦。係啦，比較容易啲去揾到啲嘢，亦都可以同時去做埋一個購買，咁就方便咗佢哋。哇，當然啦，對於呢一啲可能個經費咧未係咁多嘅一啲團體嚟到講啦，呢個絕對係一個好好嘅宣傳平台嚟㗎啦。係啊，其實亦都係一個好嘅平台去吸納一啲新嘅客源咯。明白，其實我知道咧，除咗話呢一個嘅可能一啲嘅劇之外，或者一啲嘅團體之外咧，仲有一啲譬如話新嘅餐廳啊、新嘅產品等等啊，經過團購去到買咧，都會平好多嘅。咁所以咧，即係我相信在座好多嘅朋友咧，都會咧係有一個衝動咧去到試下。好啦，嗱，第二個問題咧就大家都好關心啦，就係同 discount 呢一樣嘢有關。咁大家都知啦，譬如咧上到去一個團購網嗰度，通常大家都係為住咧可能一啲嘅 discount 咁樣啦。咁如果人人都買呢個團購飛嘅話，怕唔怕真係會影響咧嗰啲劇團嘅一啲正常嗰啲銷情嘅咧？其實就唔怕嘅，喺我哋個角度嚟睇，因為其實好多啲劇團啊，或者有好多啲演出啊，佢哋都有做類似嘅嘢。咁只要一個係喺個設計同埋個 strategy 上面要做得好少少。咁我哋其實佢哋好多時做咧都係做一啲 early bird 啊，或者一啲限時限量嘅優惠啊，去及早做一個早期嘅宣傳咯。咁呢一啲我哋其實係個團購網係可以幫到佢哋啦。咁正如好似阿詹 Sir PIP 劇團啦，咁同我哋其實都係一個所謂 win-win-win 嘅好例子啦。咁當然咧，一陣咧亦都要揾阿詹 Sir 同我哋一齊分享咧，即係 FunShare 啦同 PIP 咧一啲合作成功嘅經驗啦。另外咧，亦都可能咧有啲劇團就會問啦，嗱，除咗可以做到呢啲鋪天蓋地嘅宣傳之外啦，咁同埋咧吸納一啲新客源之外 ，FunShare 仲可以幫到佢哋點樣樣咧？其實我哋FunShare仲可以做好多無論係前期嘅工作同埋後期嘅工作都可以做到嘅。譬如我哋可以做到一啲 pre-promotion 啦，喺我哋 Facebook 啦，我哋 Facebook 其實我哋都有超過20萬嘅會員。哇！咁我哋可以喺嗰度做一啲預早嘅發放啦，或者係玩一啲小遊戲啊，咁去令到嗰件事咧係啲人啲消費者一早可以知道呢樣嘢。而就算係高呼買飛嗰個層次咧，賣完飛之後咧，我哋FunShare個平台咧，亦都可以做一啲後期嘅 support，which is 咧就可能係有啲 ticketing 嘅 issue 啊，又或者係可能我哋幫手編排位置啊，甚至乎係做埋一個速遞，將嗰張飛個消費者買完之後咧，直接送到去佢府上或者佢公司，非常方便。哇！完全係可以照顧到咧顧客嘅貼身需要啦，而且透過啲遊戲咧，完完全全可以咧感受到乜嘢叫 FunShare 啦。咁當然啦，呢一啲一條龍嘅服務咧，真係咧好多朋友咧都係非常之中意㗎。咁其實除咗團購嘅譬如一啲嘅劇團啦，可以去到受惠之外，仲有啲乜嘢其他嘅團體咧都可以透過你哋嘅平台咧，去到即係幫手，即係想請你哋嘅文娛享樂團購專區咁樣去幫忙下咧。其實就基本上好多嘢都得嘅。阿 Philip 頭先都講過啦。由最初我哋買一啲飲飲食食到而家，其實已經係乜嘢類型嘅嘢都可以做團購。咁我哋亦都喺之前咧，同譬如話 Music Asia、Asian Music Connection 個演唱會啊，或者甚至乎同保良局做過一啲慈善嘅演唱會 show 啊，咁呢啲都可以做。咁再其次咧，譬如話我哋而家喺網站 online run 緊嘅咧，亦都譬如話一啲出版社啦，我哋同皇冠出版社亦都係賣佢一啲旅遊書啊。咁或者好似呢個場地啦，Cafe Habitat 呢一度咧有一啲拉花嘅班啊，即係做 latte art 啊。咁呢啲所有嘅嘢我哋都可以做得到咯。